總價150萬就可以買低今日我哋所睇嘅呢個別墅啦，你心唔心喐啊？而且咧佢係有地下車庫嘅。今日睇嘅咧就係位於五桂山呢邊嘅一個別墅區嚟嘅。咁我哋呢度隔離咧就係一個魚龍山嚟嘅。咁離魚龍山嘅話都係比較近嘅。呢個別墅咧佢嘅建築面積咧係177方嘅，係屬於一個單邊位置哦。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前花園嘅。咁入邊個空間一共有3個房同埋2個洗手間嘅。我哋上嚟睇下先。首先入到嚟咧，呢個咧就係1樓嘅一個空間啦。佢帶有我哋一個採光井啦。呢邊咧就係一個客廳嘅一個位置。今日嘅光線唔係咁靚啊，所以睇起身咧可能有少少暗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廚房啦。呢度落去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地下車庫嘅位置。我哋一齊上樓上個空間睇下啦。嚟到咗我哋2樓個位置，咁2樓啦，一共係有2間客房嘅。第一間客房係帶有一個露台嘅，咁第二間客房咧都有成10個方嘅，仲帶有一個洗手間，到時咧可以整翻乾濕分離嘅。咁大概個空間就係咁啦。我哋一齊上3樓嘅主人房睇下啦。我哋依家咧嚟到咗成層3樓嘅一個專屬空間啊，主人房位置。咁睇下我哋呢個層高咧都係比較高嘅，到時可以間翻。咁佢係自帶我哋嘅一個衣帽間位置啦，同埋一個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嘅。同埋咧出到嚟咧，呢個戶型咧仲有一個露台咧係贈送俾你嘅。咁呢個露台望翻出去咧，就係自己花園嘅一個別墅嘅一個景觀嚟嘅。別墅咧，我哋就已經體驗啦。咁我哋落下邊同大家做個總結啦。呢款別墅一棟3層，建築面積咧177方嘅，但係咧我哋實用面積都係比較大嘅，有送埋一個50方嘅大花園俾你喎，而且咧仲有一個地下車位，都係有產權嘅嗰個車位。咁依家業主放嘅價錢咧係150萬，業主都比較想賣嘅，如果睇啱其實都可以傾價嘅。咁呢邊咧個空氣啊，同埋靠山邊咧就比較靚啲啦。如果你對呢款別墅有興趣，想了解更多信息咧，聯絡翻中山本土小林帶你過嚟實地睇下啦。